諗翻轉頭，你問嗰條問題，係咪開心就唔成功咧？係咪開心就唔成功咧？我唔覺咯 ，sorry， 即係我自己喺大學啦，都叫做有啲博士生跟我讀書啦，或者同我一齊做嘢啦，咁你就會好明白，香港人或者國內嘅學生好勤力，真係好勤力，但係佢哋嘅勤力就只係你叫佢做佢就勤力咯。你話俾佢聽你要達到咩指標，咁佢會勤力咯。但係我係有一啲非華裔嘅學生或者非亞洲裔嘅學生，佢哋諗嘢嘅思維，或者佢哋其實做緊呢個 topic， 可能係講緊當動心理學咁計咯。佢唔會規範自己淨係睇心理學嘅書啊嘛，因為佢會明白佢讀一個所謂嘅博士，我哋叫做 Doctor of Philosophy， 就係去明白事理啊嘛，去尋求真相嘛，去大膽去假設，小心去求證嘛。咁呢個係讀 PhD 嘅最 core 嘅 reason 嘛，最緊要嗰樣嘢，你想學就去收集資料，尋求證據嘛。